太太即係當時嘅女朋友求婚就係冇啊，我淨係冇其他，我淨係買咗個電飯煲俾佢啫。其實就冇，因為我見過一啲可以好 expressive， 即係好能夠表達自己嘅人，非常有創意。但係亦都見過一啲非常內向、冇乜嘢講嘅人，非常有創意。所以有創意呢樣嘢同嗰個性格，我自己覺得咧係冇關。你會覺得有關係，可能你會俾一啲性格太過outgoing嘅人咧蒙蔽咗，以為創意係來自呢啲人，但係可能好多時候呢啲都係一啲好 superficial 嘅，或者好即時令到你感覺到某人有創意嘅一啲誤解。咁另外咧就你講到話，究竟創意有冇得練習？其實有得練習嘅喎，因為其實即係我哋自己教學咧，都必須要話俾同學聽，究竟創意係點樣嚟㗎？其實創意咧就係一啲老舊元素嘅重新組合啫嘛。其實太陽底下無新事，所有嘅創意其實你都係有跡可尋，只不過就係話你點樣將呢啲舊元素重新組合到一個方法係令人哋好出奇嘅，令人哋會覺得係即係意料之外嘅。所以我好多時候同啲同學講就係話，其實創意就係情理之中、意料之外。你能夠做到呢兩點咧，就會令到大家係非常之享受你嗰個創意。無論係講古仔又好，拍戲啊、做話劇啊，嗰個故事情節，好多時候對你都覺得係好情理之中。突然間個結局係令你意料之外嘅時候咧，你先至睇得過癮嘅。文字或者歌詞其實都係一樣啦。同樣一個處境，有啲人睇到佢係一個舞台悲歡離合嘅舞台，有人睇到佢純粹係一個人生嘅一個轉角點咁樣。咁每一個人睇嘅方法都唔同嘅時候，就係點樣令到裏邊令人哋覺得會有一個意料嘅驚喜咯。咁其實呢個就係話要多啲練習，去將一啲元素不斷咁樣去唔同嘅組合、唔同嘅組成，然之後咧去產出一個令人感覺到過癮、興奮，睇起上嚟咧係有驚喜嘅一個結局，有得練嘅。呢個相當之重要。文字好多時候，我自己覺得，當你揀某一個字嘅時候，同人哋講嘢咧，其實係會正能量定係負能量，你俾到人哋嘅，係一個鼓勵啊，定係一個即係更加要踩多腳。即係好多時候你用一個乜嘢嘅詞語，或者即係其實同一個字可以有兩個唔同嘅正反兩面嘅一個感覺嘅時候，你去用嗰個字係會令到件事咧係幫到件事啊，定係話即係令到件事更加唔好咧咁樣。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哋聖經都話，其實舌頭係我哋最細嘅器官，但係亦都係一個最難控制嘅器官，亦都係最一個 sinful 嘅器官。咁好多時候我哋管好我哋嘅舌頭，講一啲係幫助人哋嘅語言咧，係我哋即係聖經上面咧嘅教導。咁所以用字方面咧係要小心啦嚇。咁另外咧就你話生活嘅情趣，好多時候亦都係啦嚇。即係點樣能夠喺一啲生活嘅細節上面，我聽過一個大律師嘅師兄講過，即係譬如好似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生活嘅創意嘅，就係譬如去到一個餐廳，好多時候咧就睇餐單啦，係咪啊？咁我咧就通常將個主權咧就交俾我太太嘅，佢中意食咩咧就可以點，然之後咧就變咗佢中意食嘅都食到，咁我就陪佢食。咁但係我呢位師兄咧佢就比較得意嘅，佢就話
好多時候咧就係佢太太點俾佢食，佢點俾佢太太食。咁亦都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即係都係點菜咧，只不過就係話個新嘅組合就係我幫你點，你幫我點啦。咁但係變咗嗰個享受嘅過程咧，就多少少嘅意外驚喜。因為你等緊你食，你知你嘅 partner 幫你點咗啲咩嘢，咁你食嘅時候就會多份驚喜。Obviously， 創意咧永遠係有 risk 嘅，有意外。咁可能你咧就點咗一份嘢咧，你嘅 partner 唔中意食，或者嗰日唔係咁想食嘅嘢，但係冇話 創意就係有 risk 嘅。當你 take risk 嘅時候，你嘅 return 就會更加大。同我發揮文字創意功力有關。呢個要問下我老婆，問下我啲仔女。我自己覺得咁樣，因為真係如果要諗到一個係會影響成個人生嘅走向嘅，我相信係求婚嘅時候，因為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決定啦，亦都影響咗跟住生活點樣走嘅一個方法啦。咁同太太即係當時嘅女朋友求婚就係冇啊，我淨係冇其他，我淨係買咗個電飯煲俾佢嘅。頭先你提到你用個電飯煲向你當時嘅女朋友求婚啦，咁佢見到個電飯煲嘅時候，佢嘅反應係點樣咧？我哋應該好想知道。首先呢個時機嘅問題啦，其實咧我求婚嘅日子係啱啱好除夕坑單嘅嚇，咁所以咧就變咗其實可以係兩個 part 啦。咁首先出咗電飯煲之後咧，當然亦都要準備好戒指啊。咁就係如果唔成功，今日就唔係今日嘅路上人，就變咗。當然當時太太係都好驚喜，就正話我所講啦，情理之中，意料之外啦。情理之中就係戒指，意料之外就係呢個電飯煲。咁其實亦都係一個可以咁講，就係話大家以後即係有粥食粥，有飯食飯，係嘛？大家一齊努力做一個更加豐足嘅人生一個咁樣嘅構想咁再加上係喺除夕夜嘅時候，當呢一個歡樂嘅氣氛籠罩住呢一個空間嘅時候，say yes 嘅機會係大好多嘅。